今集預告香港餐廳做優惠啦，激活香港經濟，竟然有98蚊酒店自助午餐，102蚊酒店自助晚餐，睇下佢有冇伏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小湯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 啊！今日我身處喺一個大烏口啊，嚟一個留港消費系列啊！大家都中意有依方面嘅介紹，就記得快啲 subscribe 同 like 我嘅 channel 啦！好，出發 ，Go！今次我喺 KKday 度見到呢間帝軒宴會廳啊，做緊午市同晚市嘅中菜點心嘅任食優惠啊！睇開我頻道都知長老最愛啦，咁成個4月份我暫時見到仲有位啊，所以我哋即刻咧就去試下啦。今日我哋就嚟到大窩口啊，就喺 B 出口出，然後咧我哋就呢一度就沿住呢條扶手電梯上咗，要過對面。我哋過完橋之後咧，我哋就係沿住呢邊啊，望住咧加油站呢邊方向，一路咧就前行，係啦，咁大概行5到10分鐘左右啦，咁就會咧去到我哋嘅目的地帝盛酒店啊。我哋沿住呢條路一路前行嘅時候咧，因為始終加油站啊，因為好多車出入嘅，咁各位咧都小心啲啦。咁我哋就喺呢一個位置繼續行。哇！咁快就嚟到荃灣帝盛酒店啦！我哋嚟到餐廳啦，我哋入去啦。上到嚟1樓帝軒宴會廳，如果冇喺 KKday 買券啦，諗住即興過到嚟食嘅話咧，晏晝其實都係98蚊嘅啫，現場買。咁佢最早係11點半可以食到2點半啦，即係食足3個鐘咯。但我唔知點解佢話食足4個鐘喎，唔知係咪可以俾你坐耐啲都唔出奇啊！咁但係大家都要留意翻啦，不論你 KKday 定 walk in 都好，都仲有咧原價嘅加一服務費，即係加多30蚊嘅。而我哋今日係嚟食晚市嘅放題啊，咁但係咧就同 KKday 個價錢就有唔同咯喎，咁就係102蚊啊嘛，我哋 KKday，咁而佢 walk in 就118咯，咁所以如果大家咧想提早喺 KKday 預訂，咁就可以睇翻個資訊欄下面嗰條 link 啦，咁直接喺嗰邊預訂，咁就好方便啦。咁佢咧就係6點半食到9點嘅，咁一到日都係呢個價錢，都係額外再加茶加一服務費。我 KKday 買咧就只係加多44蚊嘅啫，咁所以其實我今日啊圍翻一個人就係146蚊找數。首先影下個餐廳環境俾大家睇啊，咁其實都唔錯喎，始終宴會廳環境上面咧有冰冰嘅水晶燈係啦，咁但係好似今日咧我見側邊應該有啲宴會啊，所以應該個場地就會細咗啲啦，所以大家都要留意翻啊。咁啊最好就 book 咗位就最好啦，最穩陣一定有位坐。呢個自助餐啊最長可以食足3個鐘嘅，咁所以可以慢慢咧影下有啲咩嘢食俾大家睇啦。但係都有特別睇嘅，9點鐘佢就已經 last order 啦，咁所以大家就要留意翻啦。咁呢一度咧嘅嘢食選擇啦，其實都唔少喎。咁而頭先佢哋啲職員就話啦，佢因為可能今日相對就人多少少啦，預訂，咁所以依部分嘅嘢食咧，佢都會有擺咗喺出邊先。如果出邊呢啲嘢冇咗啦，就再喺呢一度點咯，咁就避免咗浪費啦。咁而其他譬如呢一啲嘅小吃啊，或者一啲嘅點心類或者甜品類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喺呢一度直接點啦。今日我哋咧就6點半鐘嚟到啦，咁其實真係人唔算太多，所以完全出邊咧冇話爭嘢食嘅情況出現。有安格斯牛柳粒、菠蘿咕嚕肉、醬香炆豬手啊、清炒田園蔬菜、宮保雞丁、咖喱豬皮魚蛋、鮑汁炆鳳爪、枝竹白果豬肚、揚州炒飯、鮑汁伊麵，再一眾嘅炸物、蒜香雞翼、蒜香茄子、脆皮咖喱角，有炸魚塊，嗰啲粟米羹嗰啲咧撈魚塊嘅就自己按需求加多加少啦。仲有薯條，我哋就喺出邊咧攞住部分嘢食吃住先啦，吃住等，樣樣少少啦，試下佢嘅味道。首先咧就食咗呢一個嘅
鮑汁雞腳啦。我想講喺出邊拎嘅呢啲嘢食咧，佢都係 keep 到個熱度啦，唔會話凍晒嘅。咁而佢呢個雞腳咧都係非常之入味，非常之腍噶。跟住完全咧係覺得有一種補骨膠原咯，唔錯啊！我幾中意佢呢個嘅鳳爪。好，同埋咧就食咗呢個蒜香炸雞翼啊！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佢咧入邊嗰個嘅雞肉啦，其實都係非常之嫩滑嘅，而唔會話炸到咧硬晒啊、乾晒咯。咁同埋咧，因為呢個蒜香係有帶少少辣辣地嘅，係幾惹味咯。我哋用點心紙落嘅嘢食咧，部分就已經到咗啦，唔使5分鐘係啦。咁我哋都係每樣一件試下個味道先。大概10分鐘左右咧，呢蒸嘅包點都出埋嚟啦，煙蹦蹦，新鮮熱辣噶吓。睇下個流沙包流唔流先？哇！阿長老一打開，大碗張啊！好，再睇埋呢個叉燒包，都係新鮮熱辣嘅，一餡 OK 啦，都見到有啲叉燒料喺入邊嘅。同時啊，呢啲小吃咧，佢都幫我哋整成一個拼盤，望落啲嘢食都係唔錯嘅。呢一個咧佛山分蹄片啊，佢點佛山法咧？原來佢係多咗一陣可以沙薑味嘅，係啦喺入邊咯，都幾特別嘅。呢啲包點都唔錯，所以咧我哋就再嗌埋呢一個嘅薑汁糕同埋馬拉糕啦。佢呢一個薑汁糕咧，頭先咬咗一啖啊，非常之濃嗰個薑味啦，好軟糯嘅，一啲都唔黐牙咯。我幾中意食佢呢一個，好味。有睇開我頻道都知，我係一個甜品同呢中西式甜品都唔會錯過。大家睇下，有個桂花糕凍又凍又。頭先我食咗呢一個咧桂花糕啦，唔錯喎，佢個味道又唔會話太甜啦，好清香啊！我超中意食呢個桂花糕，一陣要 encore。頭先我哋食過呢個咕嚕肉咧幾正啦，咁但係咧見到出邊冇晒咯。我哋而家咧就 fetch check 試下佢咧，喺嗰張紙度點下，佢會唔會出俾我哋先？點知佢真係現整俾我咯，新鮮熱辣啦！係呢個新鮮熱辣辣整出嚟呢個完全係咧外脆內嫩咯，然後酸酸地好開胃啊！哇，咁快食飽啦，大滿足啊！同大家咧嚟個總結先啦。我自己覺得嘅，用呢個146蚊食一個晚餐自助嚟講，性價比算好高啦。講真，你可能喺求其一間餐廳，一人一個 set 啊，都可能已經差唔多呢個價錢噶啦。咁但係呢度你可以有多款唔同口味選擇，重點係咩？我覺得佢整體嘅味道咧係唔錯嘅，係啦。咁雖然今日咧真係人多啦，講真，我哋全場都冇話坐爆，咁所以喺出邊攞嘢食咧，真係完全冇爭過冇搶過啦。而我哋落單點嘅點心咧，都係5到10分鐘已經到啦。咁同埋佢好在係嗰啲點心咧係斷件嗌，唔係斷一籠籠嗌啦。係啦，咁你可以按你自己食嘅份量去點咯。咁我覺得呢一個係唔錯嘅。係啊，咁希望咧佢呢一啲嘅出菜嘅速度啊，成啊係可以 keep 得到啦。因為我唔知佢之後會唔會人多咗有變化噶嘛。咁但係按我今日嚟計咧就 OK 啦。咁而大家都中意我喺香港留港消費系列啦，咁都記得快 subscribe 同 like 我嘅 channel，第時一有新片咧，咁你就唔會錯過啦。拜拜。